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 Bodhi and Elam 嘅 channel 啊！今次呢一條片呢，會同大家睇下我哋今個夏天去咗北海道玩啊！我哋分別住咗3間唔同嘅酒店同埋旅館，大家記住睇落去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對上一次嚟北海道已經係7年定係8年前嘅事啦，當時阿仔都未出世，疫情都未有啊！真係嚟到就有啲懷念啦。我哋轉眼已經嚟咗呢個新千歲機場，即係札幌北海道，好多人㗎嘛呢度。啱啱喺國內線3樓食咗嘢，好多餐廳。依家我哋要去攞車啦。今次呢一趟旅行，我哋一行有成12人啊，所以我哋分別租咗2架大嘅7人車，方便我哋因為中途會轉唔同嘅城市遊覽。詢問返同行負責租車嘅朋友同埋屋企人，佢哋都話預先上網搞掂晒租車嘅嘢呢，去到就可以攞車啦。我哋去到機場呢，直接去租車嗰個 counter 就會有職員帶我哋去到另外一邊，中間要搭1程嘅 shuttle bus， 都好快就攞到車噶啦。係咪海嚟㗎嘛？藍色嗰度。係咯，藍色嗰位係咪海嚟㗎？好，見面啦！哇，咁鬼大個嘅，呢個佢嘅名咩？轉眼間呢，就到咗我哋第一個目的地啦。當初我哋決定嚟登別呢，好大原因都係因為呢一間溫泉旅館啊。我哋上網睇過唔少人介紹，大家普遍嘅評價都非常高啊。嚟到我哋一入去啊，都覺得非常之驚豔啊。我哋一行嘅人數實在太多啦，旅館嘅職員都非常迅速咁樣幫我哋分好咗房，亦都將我哋嘅行李搬上去，服務真係值得一讚啊！そうですね。すぐ食事 B1 なので、あとはお浴衣などは。旅館呢有一個大浴場，而房入面呢都有呢一個好靚嘅木製浴缸，可以俾大家浸浴噶。晚餐呢就去到1樓享用呢個懷石料理。喺我哋到埗嘅時候呢，旅館職員已經問我哋主食想食啲乜嘢。台面上嘅前菜呢，全部都係凍食嘅，有呢一個茄子啦，同埋隔離呢一個啊，叫做水雲，即係有啲似海藻咁樣，酸酸甜甜都幾開胃噶。接落嚟嘅每一碟餸啊，都非常之精緻同埋好味啊！攝影師嗌嘅呢個毛蟹，雖然肉唔係好多，但係都好鮮甜。好腍啊！個牛肉超腍，一撳已經開晒啊！可以睇下。食完飯就係溫泉時間啦！呢度嘅溫泉有好多唔同嘅療效啊，好適合我呢啲手腳冰冷嘅人啊！第2朝呢，我就去埋頂層嘅溫泉，真係好似官方呢一張相咁啊！完全望到綠油油嘅山景啊，加上嗰日有啲雨粉啊，非常之靚，浸到唔捨得走啊！浸完溫泉，幾多嘅早餐都食得落啊！
喺呢一個景色嘅襯托之下，就算落雨都覺得好享受啊！睇咗一陣雨景之後呢，我哋就決定去旅館附近行下。嗰間咖啡店，呢間我買牛奶好啲。呢間都係，呢間係熱館冇館好，熱館就再舊啲。呢邊都係新開，有超級市場。啊，超級市場喎，啊都係開24嘅喎。大喎，好誇張喎！手掌咁大個嘅飯團啊，呢隻牛。據聞呢間嘢係淨係北海道先有嘅，佢有好多新鮮料理會整咯，即係呢一個櫃位。有雞喎，要唔要買？問下雞要唔要？返去旅館參觀埋剩低嘅地方，發現每一個地方雖然都好精緻，但係又有一種好似屋企嘅感覺。我諗呢個就係溫泉旅館嘅魅力啦。離開咗溫泉旅館呢，我哋又要繼續揸車去下一個目的地啦。今次呢一個路途呢就比較遠，所以中間我哋都停靠咗一啲地方。呢度好多芝士啊！呢啲芝士都好似好味。中意食芝士嘅朋友，始終呢度有農場。聰明嘅觀眾大概都知道我哋下一個目的地去咗邊度啊！我哋呢一次住嘅酒店都係精心挑選嘅。呢一間位於函館嘅星野 OMO5喺2024年先至開幕噶，非常之新淨啊！同我哋上次喺大阪住嘅 OMO7 有啲分別。OMO5 呢走比較小巧精緻嘅路線，但係都一應俱全噶。最緊要係大家睇下，等一陣間呢一個風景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喺預訂酒店嘅時候，完全冇預計到浴室係可以望向海噶。之後睇返，原來呢一個房型並唔係有好多。咁啱就俾我哋訂到啊，仲有露台添啊！呢個景色真係無敵啊！酒店嘅公共空間都非常之多，好適合我哋一大班人夜晚聚埋一齊食嘢，真係好享受噶。你睇下，我哋買咗好大個哈密瓜。酒店另一個必試嘅就係佢嘅自助早餐啊！我哋一朝早去到，估唔到已經人山人海啦！快啲霸個靚位先！你依家喺 OMO 嘅呢個早餐位置嘅，我哋睇下，佢係 semi buffet 形式噶，非常之大。咁呢邊有最出名嘅咩？函館牛奶。呢邊有麵包露芬啊，大佬 crazy， 一朝早就可以酗咗。有 sparkling wine 或者啲麵包都好吸引。攞嘢食嘅 area 依家大家望下有啲咩先？咖啡啦，又係呢個係沙律啦，沙律沙。呢個就唔多，但係番茄醬好似好靚，海鮮湯。呢一個海鮮多 area 絕對係自助餐入面嘅人氣 No.1 啊！用上咗函館嘅在地海鮮，怪唔之得長期都有人排隊啦。呢個點啊？哇！你中意食嘅缺餅啊，咁大兜！而熟食都比想象中多，仲有粥添啊！咁啱阿仔肚唔舒服，可以俾佢食啦。配菜都唔少噶，可以用嚟送粥。另外仲有啲醃菜，好適合我呢啲醃菜人啊！呢一個烏賊飯原來係當地嘅名物嚟噶。
熱愛食拉麵嘅攝影師發現竟然有拉麵嘅檔口啊，即刻嗌咗一碗，加咗牛油之後超級香啊！佢大讚湯底濃郁好味啊！我哋已經咗1 round 到2 round 㗎，咁樣再添啦。總括嚟講，暫時我哋覺得最好味一定係呢個，真係好好食。我自己首選係甜啦，甜蝦真係好好味咯。佢個飯都唔錯，即係以壽司飯嚟講，呢個都幾好食。蟹我試下先，蟹肉我未試。上面嗰塊係咪蟹膏啊？好味啊！咁就成埋啲缺餅，跟住整完有 sparkling wine 啊，朝早。終於嚟到旅程最後一個城市啦！見到呢一個位於大通公園嘅塔，相信大家都知道我哋去到札幌啦。我哋入住嘅 The Royal Park， 之前我哋喺神戶都有住過，感覺唔錯，所以特登喺札幌度訂返呢一間對正大通公園。我諗行過去2分鐘就係啦。同上次喺神戶住嘅嗰一間有少少唔同嘅位，就係呢一間係冇電視機㗎，佢只有黑膠碟同埋一個音響，其實都幾 chill 㗎，加埋窗外面呢一個景色啊，無敵啊！仲有我哋訂嘅房型呢，其實樓底都幾高，成個空間感好足㗎，加埋呢一個浴室，絕對係一流啊！第2日朝早呢，我哋就同屋企人落去食早餐。呢度嘅早餐呢係包一份主食，然後就有少少好似自助餐形式咁樣，俾大家畢飯啊、湯啊，有啲熟食感。最令我驚喜嘅係呢度嘅主食竟然係可麗餅啊，仲要係鹹食㗎，好好味啊！一口氣介紹晒我哋今次喺北海道住咗嘅3間酒店同埋旅館俾大家睇下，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啦。嚟緊我哋仲會繼續有北海道嘅片出㗎，記得留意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